位單車仔、單車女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比拼一下，究竟行業嘅大佬屋企呢度 versus 新嚟嘅100%，究竟邊一個牌子係會好啲嘅？一齊嚟睇一睇啦！利申一下先，我咧就同呢兩個牌子係冇任何嘅交易嘅。咁風鏡呢樣嘢其實就好睇你嘅頭型啦，同埋你自己嘅喜好咯。其實講真，各花入各眼嘅啫。有啲款可能我好中意嘅，但係你未必中意。咁所以都係聽我鳩下牌就算啦。咁首先就嚟睇一睇個 fit 紋啦。咁其實 fit 紋嘅話咧，有幾樣嘢嘅。咁一般你要即係試一試佢啦，咁啊睇一睇，其實下面呢度個鏡會唔會頂到你個面珠燈啦？咁點樣做測試咧？除咗就咁戴一戴之外，睇下會唔會掂到咧？你都可以喺度依起排牙咁樣睇一睇，佢會唔會撞到嘅？如果會撞到嘅話，或者會頂住唔舒服嘅啦，咁呢塊鏡就唔適合你啦。咁你亦都可以再睇一睇咧，就係上面呢個眉呢方面啦，個框會唔會貼住你呢個眉，甚至係成塊鏡會揩到你啲眼睫毛啊，成個眼珠咁樣嘅，咁唔舒服嘅話，其實就唔啱你噶啦。咁你亦都可以睇一睇成個眼鏡嘅手臂呢啲位啦。咁戴起上嚟嘅話，其實舒唔舒服呢？同埋最緊要係會唔會好夾你呢度嘅？咁因為我哋其實呢就會屈得好低嘅，係啦，咁樣其實都係咁樣嘅騎行姿勢嘅，甚至係話直情係得到啦，哇！好似啲 TT 車咁樣，你都其實都唔知點睇出去嘅。咁點都好啦，其實就係需要你咁樣耷低個頭，然之後睇一睇究竟個前面呢一度呢一個視線究竟係清唔清晰嘅，會唔會個框會頂住你？亦即係話呢一個位呢個高度係唔夠高嘅話呢，咁其實都唔啱噶啦。咁同埋其實我都會睇埋兩個 brand 究竟佢 across 唔同嘅款式啦，佢個 fit 究竟係點嘅，即係咪一致嘅？如果唔一致嘅話呢，咁我都會俾一個負分佢嘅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對比一下兩個 brand 嘅話咧，其實100%都唔錯啊！嗱，呢度空間都好多嘅，上面同埋依起棚牙咁樣都唔會話掂到嘅。咁兩款試一試啦。呢度就係、呢個咧就 Glendale， 係啦，都唔會揩到嘅。額頭呢度咧就有少少都幾貼下咯，我個 eyebrow， 但係就未至於話唔舒服嘅。我試埋屋企先。好，咁屋企咧，其實喺面珠燈呢個位咧就比較貼少少嘅，會依起刨真係會揩到，但係又未至於話頂住唔舒服咁樣嘅。咁 Jawbreaker 呢一個款咧，其實我就咁望嘅話咧，就雖然揩唔到個眉毛，好舒服嘅，但係咧就會望到個框嘅，點樣都。即係如果咁樣睇嘅話啊，就算呢個 Wind Jacket 佢咁大個咧，都會望到啲框喎。反而我用100% 嘅話咧，就真係睇唔到啲框咯，好似視野會好少少咁樣咯。可能喺呢度就會俾100% 加1分啊！好，試埋呢個 Flight Jacket。係啦，咁 Flight Jacket 咧呢個款式特別啲嘅，就上面你見到唔會有一個框喺度啦，咁所以視野其實係好啲啲嘅，咁但係我都係嫌佢呢度有啲淺咧，咁所以就變咗烏低少少咧，就會好似兩節式咁樣咯。好，咁整體而言嘅話，我諗喺呢度咧，我就會俾1分呢個100% 嘅，咁我覺得佢好少少，因為佢個 fit 啊，成個點樣去你個視野都會係好啲嘅。為咗去測試我哋副眼鏡嘅 fit performance 究竟係有幾好嘅話，我哋研發咗一個好科學性嘅 test，就係個鳩揈 test。
頭先就睇完嗰個鳩揈嘅 test 啦。咁講真，我真係有啲跌眼鏡 ，literally 跌眼鏡啊嚇！有啲估唔到噶，我估唔到咧呢一個款咁容易就甩咗咯。我真係揈嘅嘢，其實我一揈咧，我已經 feel 到佢係甩噶啦，開始咁，所以起勢咁再揈多嘅嘢咧，我估唔到佢真係成個飛走咗咯。但係咧又唔出奇喎，因為你睇翻佢成個手臂呢啲位咧，全部都係好滑嘅膠嚟嘅，咁純粹就真係靠個 fit 啦，呢一個位夾得你幾好啦，同埋個鼻梁呢一度咯。咁佢個鼻梁係做得好嘅，我覺得佢同佢本身其他嘅膠咧都係好絕嘅。咁但係你咁樣揈蹬兩嘢咧，尤其係向前，即係呢啲咁樣嘅 force 咁樣咧，佢真係會甩喎。咁所以我諗我都要評估一下平時踩單車究竟係點樣嘅。咁諗翻嘅話咧，其實就真係確實，我成日都要托一托呢一副眼鏡多過其他眼鏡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都會見到佢其實呢度有兩個特別嘅窿嘅。咁跟埋呢一個款嘅咧，其實係有一個類似繩咁樣咧，你可以綁住個頭嘅。咁踩單車我諗就有啲 overkill，冇需要啦。咁但係佢實質其實係可以兩用嘅。你話踩單車咁樣嘅戶外 sports 又得。或者去滑雪咁樣當係一個滑雪嘅 goggle 咁都 OK 嘅，即係佢個 selling point 就係咁樣咯。咁但係即真係有啲意外嘅，呢個估唔到咁快就揈咗出嚟嚇。咁所以咧，Oakley 呢度我諗真係要減翻一分嘅喺個 fit 嘅 performance 嗰度。咁我哋踩單車嘅話，其實都一個好重要嘅 aspect 咧，就係佢嘅散熱性啊、嘅透風啊，成副眼鏡。咁如果我哋就咁樣去睇兩個 brand 嘅話咧，一般嚟講100% 就好中意咧喺鏡嘅下面呢啲位咧，就加啲窿仔咁樣去疏下氣咁樣嘅。嗱，你見到 Glendale 係咁啦，其實呢個 Speedcraft 下面都係咁有兩個窿仔喺度嘅。咁反而咧 Oakley 嘅話咧，就 wind jacket 又好 jawbreaker 都好嘅話咧，其實就都會係上面啦，一定會有啲都幾大下嘅窿嘅。其實就咁講 size 嘅話咧，Oakley已經係贏咗噶啦，個窿嘅話，就算佢呢度下面係冇嘅，係啦。咁jawbreaker 嘅話咧，就直情係上面有好大嘅窿啦，下面亦都有嘅，咁直情4個窿嘅，都唔止6個窿添啊 ，actually 係。Flight jacket 有少少唔同，你就咁樣睇佢咧，就好似話咩窿都冇，咁就好唔舒服啦。但係你咪見到呢度鼻哥咧有粒滴咁樣嘅，其實呢度你咁樣拍起嘅話咧，佢係會成個鼻梁呢個位啦，同塊鏡係分離嘅，咁所以直情係下面呢度咧有個好大嘅窿啦，等啲氣咁樣去射入去嘅。咁所以我諗透氣性方面嘅話咧，就點都係 Oakley 係會勝出嘅。咁有一樣嘢值得一提㗎啦，其實就係佢個鏡片，即都唔知係同個疏氣性有關啦，定係鏡片嘅 technology 有關嘅。咁就我發現咧，踩完車出完一身大汗啊，會有好多可能面油啊，或者即總之污糟邋遢嘢喺路面上啦。咁其實咧就100% 咧喺個鏡嘅入邊呢啲位咧，反而係會多，你會見到好明顯多好多污糟嘅嘢油漬啊。胎屎啊咁樣嘅，咁反而咧Oakley嘅話咧，就整體嚟講個鏡入邊其實係會乾淨好多嘅喎。我諗喺呢個設計上嘅話，即係如果好 consistently 都係Oakley比較乾淨嘅話入邊，咁即係佢喺設計上，我相信啦，一係就鏡片嘅 technology，一係就係個疏氣性啦，就應該做得好啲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回合咧，我會俾Oakley呢度加1分嘅。咁講到鏡片嘅技術方面咧，其實我覺得兩者如果你睇翻官方嘅 marketing 嘅 material 嘅話咧，其實係好類似嘅，即係都係講緊話會加大成個光嘅 contrast 啦，等你睇一啲凹凸嘅嘢啊，或者啲窿窿罅罅，咁佢會睇得清楚啲，容易避開一啲障礙物嘅。同埋佢會加大成個 saturation 啦，都會咁即係話。你睇嘅顏色啊，係會特別 pop 少少，清晰啲嘅，咁都係為咗安全性，等你可以睇得更好。唔會話突然間有棵樹咁樣，你係睇唔到喺個路嗰度嘅。咁同埋兩者都話有
呢個抗水性啦、hydrophobic 啦，同埋都係有呢個抗油性嘅技術喺度嘅。咁我又覺得兩者嘅話，其實喺個表面度咧，即係對住出邊嘅呢塊鏡嘅面咧，佢嘅抗油性、抗水性係差唔多嘅，兩者都。咁但係你話入邊呢度咧，我就唔知係咪有分別咧，因為我覺得100% 入邊嘅抗油性嘅話，其實係差少少嘅。即係我通常踩完之後翻嚟睇一睇入邊咧，即係污糟好多，都有好多油漬咁樣嘅。一般嚟講嘅話，其實鏡片咧，我哋都會睇下佢有冇一個叫做 lens distortion 嘅一樣嘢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一睇，例如我當依家鏡頭望緊道門咧，就我哋肉眼睇緊嘅一個畫面啦。咁通常咧就會攞例如呢塊護眼鏡係100% 嘅咁樣，就會即係打一大佢，咁就睇一睇兩者之間有冇啲扭曲出現咗嘅。咁你會見到其實好少啦，甚至係冇嘅100% 呢度係啦。嗱，我整一半咁樣好搖添，不過就 OK 嘅，可以接受嘅兩個。如果我攞屋企嘅，好例如 Flight Jacket 啦，因為 Flight Jacket 咧就上面冇框噶嘛，咁我哋可以攞嚟做一個 reference 嘅。咁又係望準個鏡，好，然後我慢慢將副鏡落嚟，係啦，你會見到都係好少嘅一個 distortion 嘅，但係即係都有少少啦。咁所以鏡片技術方面嘅話咧，我覺得勝出嘅就係 Oakley 嘅。咦？咁其實我哋都係踩單車㗎啦，咁一定係會戴埋個頭盔嘅。而有時咧，我哋未必會即係陰天咁樣，或者個光有啲入隧道咁樣，咁你都未必會成日戴住副眼鏡嘅。咁副眼鏡就一定要揾個地方去除落嚟擺低佢嘅。咁多數嘅話咧，我都見好多人中意咧，就係擺喺個頭盔度啦，就好似咁樣啦。就好似咁樣去擺翻喺個頭盔度嘅，咁所以我哋都會睇一睇成個 helmet 嘅storage 啦，究竟佢呢副眼鏡喺個頭盔度會食得幾實嘅？咁始終你都唔會想踩下成個嘢飛咗出嚟噶嘛喺度。我係試過㗎嚇，係真係會飛出嚟嘅有啲眼鏡。咁所以我哋又要嚟多一次我哋非常之有科學性根據嘅鳩揈 test 啊！哇！真係估唔到，頭先嗰個揈 test 屋企，我諗真係輸咗一截啊！嗱，呢一個好明顯就真係我揈一嘢啫，成個飛咗出嚟啦，唔得。咁其實頭先都會見到咧 ，Flight Jacket 咧，佢係雖然係 survive 咗嚇，都冇跌出嚟嘅，但係其實係危乎㗎。我 feel 到如果我再揈多幾嘢嘅話咧，應該係會飛出嚟嘅。而100% 咧，呢個我有少少估唔到嚇，因為我覺得我擺眼鏡喺嗰度嗰陣咧，平時用開就唔覺得係原來咁唔穩嘅。點知咧呢個揈到尾咧，其實都係甩咗嘅。不過綜合咁樣睇嘅話，其實我都係覺得100% 係贏嘅喺呢一方面，喺個頭盔嘅儲存度。咁如果我哋對比一下價錢嘅話咧，咁其實你都會見到 in general 啦，即係Oakley嘅價錢咧，即係都係200樓上噶啦，講緊係真係。而100% 嘅話，嗱 Glendale 最貴嘅版本都係195啦。Speedcraft 就算你係最新嘅沙根特別版，都係講緊200頭咁樣啦。咁都係平過Flight Jacket 嘅喎。就算你睇嚟最新嘅 Hypercraft 都係舊幾水，最貴195。咁所以普遍嚟講嘅話咧，其實都係100% 係平少少嘅。咁喺性價比方面咧，可能都高翻少少啦。仲要留意翻喎，咁100% 咧，其實通常都係跟兩副鏡嘅。你見到啦，例如呢度都會寫住啦，係有副 mirror 嘅鏡面啦，同埋係有個 clear 嘅咁你夜晚可以用嘅。
但係屋企嘅話咧就真係得一副鏡俾你嘅啫，你要額外嘅話咧係要額外俾錢咁樣去配嘅。咁所以價錢性價比方面嘅話咧，勝出嘅就真係100% 啦。就咁睇嘅話咧，其實我就真係用得最多最中意嘅咧就係呢一個款嘅100% 嘅 Speedcraft。我覺得即係我個面都叫做比較闊咁樣啦，咁佢又遮得幾好幾靚嘅，我又中意佢比較高少少咁樣啦，又橫啲，即係成個面遮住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型啲嘅呢一個，我係最中意呢一個噶啦，100% 呢度。Glendale 嘅話咧，我就即係點講咧？佢我都中意嘅，不過係硬係有啲嘢冇咁好咯。可能係個鏡，我覺得淺色咗少少，咁所以都淨係陰天嗰陣先會戴嘅。同埋好似同啲頭盔即係戴埋之後咧，就冇咁型嘅，冇咁單車運動咁嘅款。反而你話就咁樣去出街嘅，即係你揸車啊，去個海灘啊咁，我都會考慮帶呢一個 Glendale 出去嘅。嗱，屋企咧就唔係話唔型嘅，但係我諗如果我帶一帶俾你睇嘅話，你就會發現，喂，就咁都已經見到我個框呢個邊咧。咁其實我覺得屋企係比較適合啲面比較窄少少嘅人嘅。係啦，所以唔係話佢唔靚，我好中意㗎。例如 Flat Jack 係呢個款，只不過係我諗 for 我個面型佢唔係，即係我哋唔係咁夾咯。咁當然啦，唔係全部嘅屋企都係咁窄嘅。呢個 Flat Jack 其實我覺得都闊啲㗎啦。咁同埋黑色咧，即係冇咁角，好似成個面唔知點咁樣㗎嘛。咁我諗中間嚟講嘅話，即係又唔算話太過窄、太過闊咁樣嘅。咁屋企呢一個 Jobrico 我諗係第二個最中意嘅一副眼鏡啦。如果去踩車嘅話，咁所以喺樣嗰方面嘅話咧，我諗我真係要揀嘅，我會俾100%一分嘅。咁但係其實兩個都好中意，所以不如你哋投票啊，話翻俾我知究竟邊一個款你覺得係戴得靚啲嘅？最後嘅結果公佈咧，原來就係100%係贏咗㗎。咁係咪代表我以後都唔會着屋企呢？咁其實都唔係嘅，我都係好中意佢嘅。咁純粹係即係做咗咁多個 test 就發現，原來100%係對我嚟講更加好、更加適合嘅。就係咁樣啦。大家又覺得點呢？你最中意嘅眼鏡牌子係乜嘢呢？邊一個款式係最啱你嘅呢？喺下面個 comment 度 share 話俾我哋聽啦。同埋最緊要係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。Thank you，下次見，bye。